咁我唔知有個廢柴喺度影住我做乜啦？乜撚嘢啊？廢乜撚嘢柴啊！屌你老母！啊！你都做得黃米多啊！屌你翻晒佬！翻晒佬！翻晒佬！做咩唔理我啊？啊！咩事啊？先生咩事啊？冷靜啲好冇？呢條友啊，成日誹謗我啊！喂，喺呢咁嘅場合好唔好啊嘛？我係管你嘅，點解呢條友咧成日誹謗我啊？冇啊，我唔喺靈堂裏邊搞啊！呢個人咧，先生咪幫我報連雲福苑呢單嘢佢都賴我嘅，喂，同我有咩關係啊？屌你老母！我而家都係沉重啊！喂，點解你要阻止我？你唔阻止佢啊？我會啊！你冷靜啲好冇？大家都知情嘅。我唔出聲，你唔好圍住我，你唔好圍住我。嚇，咁我冇出過聲，我知啊。你大家，佢話我改我事啊嘛！外國嗰邊傾好冇？嗱，好啊。喂，唔好攬住我，我唔攬得㗎。好，你過去嗰邊傾。個個都傷心㗎啦！你點解賴我啊？我又話你，佢又賴我啊！你唔好攬住我啊！咁大聲啦！你唔好攬住我啊！你唔好咁衝動啦，馬路我唔掂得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唔好掂我啊！得啦得啦，喂得啦得啦，你繼續，我都叫咗你唔好掂我㗎啦！冷靜，而家叫你冷靜。我叫你唔好掂我啊！咁樣再褪後啲㗎啦，褪後啲㗎啦，褪後啲㗎啦，褪後啲㗎啦。屌你㗎！你係咪想搞到我俾車撞啊？係叫褪後啊！你就係擔心你安全啊！而家你唔好搞我啊！你唔好搞我啊！我哋為你安全，你唔好再出嚟啦！喂，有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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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喂，有車啊！有車，有車啊！有車，小心，你小心，有車，唔好再衝啦！再衝話，你唔好喺啲場合搞呢啲啊！乖啦，好冇？嗱，唔好再衝啊！乖啦，好冇？你好，你唔好再係咁。喂，我好擔心你安全啊！我哋擔心。我都好擔心啊！你唔好喺呢啲場合事啊！唔好乖啦，好冇？好擔心啊！你唔好喺呢啲場合啊！唔好乖啦，好冇？搗亂好冇？嚇？好冇？啊，你係咪亞門頻道啊？喂，你冇權撳住我㗎！我擔心你安全啦，好冇啊？我唔知你發生咩事啊！大佬，人哋咁，我唔知你發生咩事啊！嗱，你冇權撳住我㗎！我而家並冇傷害人，唔係啊，你可以唔好。我擔心你有咩事啊！我優富啊！我幫你，我幫你唔好掂我啊！咁啊，大家都咁沉重，你可唔可以大家情緒啊？好冇啊？你乖啦，好冇？笑啦，靜啲啦，好冇？安靜少少，安靜少少，好冇？你安靜。我冇拉住你啊！你而家唔係拉住我咩？安靜啲啦。我好擔心。我有躁狂症啊！嗱，我哋咁樣就要醫院檢查啦。定啲需唔需要啊？冷靜，送我去咋嘛？冷靜啲好冇？你冷靜啲好冇？你唔好再撳住我啊！你應承我，你唔好喐，好冇？首先，我唔喐，唔喐係咪？嗱，你話你應承我㗎。乖啦，好冇？嗱，咁樣啦，OK。我哋有咩事你同我講先。你講個來龍去脈俾我哋知咯，慢慢冷靜啲。開少少。係啦，冷靜啲。你俾啲空間我。好啊，嚟啊嚟。就乜嘢事佢都喺佢個網台。佢叫咩名啊？網台。佢叫做花。咁咧乜嘢事佢都賴落我身上。係。幾耐啊？結咗怨幾耐啊？你哋？冇結怨。即係某攻擊嘅。即係佢自從講河馬嗰單。好聽啊！你繼續。我知啊，我如果咪解釋俾你聽咯。咁我解釋俾你聽，你有。
聽過唔好講啦。唔係啊，依家就係聽你講啊嘛。啊，好啊好啊。OK。係咯。啊，跟住咧，跟住咁點？講咗啲咩？跟住我而家咪好鎮定咯。佢講咗啲。唔係啊，我想同你傾偈啫嘛，依家。唔係，而家係咪拘捕我？係，我想問。講嘢嘅咧？唔係，我而家問你啫嘛。OK，你咁激動，我想了解。如果你行去食飯先，好唔好？係，你等多陣先。我而家截查你，麻煩你出示身份證。好啊。我哋一定同唔該晒。啊，到你任務嗰啲嘢啦，係咪？但你冇你咁激動，我擔心你有咩？激動過我喎。我完全唔激動，我非常。你唔激動，幾耐唔好撳住我啊！知唔知啊？你見我好都係知道自己喺度做緊乜嘢，係咪先？咁頭先唔好咁大。唔係罪啊嘛。重冇話你有罪，呢度冇人有罪，冇人有罪得，冇人有罪。咪就係咯，維持秩序得，你好好啲同我講，但係你唔好撳。發生咩事？我有精神病啊，知唔知啊？頭先根本冇，你又夾硬㧬我過去。有冇啊？嗱，我望過去睇下有冇車嘅，直台。犀利，係啦。你以為我真係癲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冇人話你啲，心平氣和，心平氣和。放心。冇勞氣，冇勞氣。你都幾過癮。單電話幾多號啊？9174。我想問你地址啫，你冇俾人哋聽到。即係嗱，呢個你可以暫時識咗先，唔好俾人聽到。啊，係啊。得閒你可以睇下嘅，我都係以事論事嘅啫嚇，我就唔會話隨便屈人嘅。激動得啦，我梗係唔激動啦。好。你估我真係癲嘅咩？癲嘅出唔到嚟噶啦，入精神病院噶啦，係咪？我嗰陣時啊，俾警察拘捕啊，警察搭住我啊，我都同佢講，我好聲好氣同佢講，嗱，我話我唔搭得嘅，佢都唔搭，你明唔明啊？我係即係好聲好氣同你講，但係你係要咁捉住我咧，我就懵啦，知唔知啊？馬路擔心你安全啫。咁係，你要維持嗰秩序，我又明白。啊，我唔係怪你，我即係解釋俾你聽咧。我都明白。有啲人你可以攔，可以捉。但係有啲人就唔得，你要用另一種方法，用講道理嘅方法。你而家好好啊！而家心平氣和，係咪先？有得嗱，我咪話啦，你鬆手，我就靜啦，係咪？你要鬆手啊嘛，你一路唔鬆手，我咪一路猛咯，係咪先？唔該曬你，唔該曬你。大佬啊，我做過陪審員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唔係唔知法㗎，啊，我做嗰單就係破晒紀錄㗎，你知唔知啊？
81日啊！你見過有邊單案審81日㗎？係嘛？我而家睇你都係要拉我返差館㗎啦，係咪？我唔緊要啊，我去慣嘅。你玩我都係玩一晚嘅啫，冇問題嘅。但係最緊要準備個晚飯俾我，未食晚飯㗎。仲有水啊！我而家口渴啊！仲有急尿。嗱，我而家啲要求咧講晒俾警察聽㗎啦。咁我睇下佢今晚會唔會即係以人道立場咧，俾我屙尿啊、食飯啊、飲水啊咁樣嚇。出咗㗎啦，我哋你幫我 check 得，你出咗未？